佢叫你加3分都係幾多？你識唔識計？你計完咗就減好多分㗎。係101啊嘛，加3。104咯。104。喂。104。係。加3張2個人喎，2個人係。俾佢計多次啦。頭先100幾啊？101啊嘛。101加6分喎。分你話3分。3張2個人。我呢個好靚，可以影幾多字畫？101再加6分。望嗰邊，夾住膊頭。嚇！喂，我都未計完。唔好計住啦，影完先啦，再加啊。2、3，哇，好靚！呢度1張啊。2個人㗎，計2分㗎。2個人㗎，等下先。1、2，望我拍位，要望鏡頭。3 ，OK，加3張，好靚啊！你睇。即係加幾多啫？睇睇先。107加幾多啊？睇咗。107再加6分啦。即係幾多啊？行我哋。即係，哦，即係113。有冇計錯？最後答案。計錯減92啊！唔係，我教你啊，我教你啊。唔係啊，你行前睇住啊，我話俾你聽。拍位唔好行快。你行前，只需要咁樣。哦，好 ，OK。未撳㗎。好。你行前會不過。你行前先。開咗呢度。去行前。開咗啊，開咗。唔係，去咗先啦。去咗先撳啊嘛。係啊，撳嗰隻會開，但係應該去咗先撳嘅。係咪？揸實啲啊，又揈啊！好靚啊！邊啊？嚇係喎，影到喎，你喺度行啊！但係你要係塞後過你個身嘅屏，唔係你影曬你個身嘅，係啊。係啊係啊，斜都唔緊要㗎，係啊，後就得㗎啦。再後啲。嚇？梗係影到啦，係啊，最後你可以加長啲後又得，不過依家你隻手伸後啲。耶穌光，記住拍位，呢個叫耶穌光啊，是咪教㗎，唔係叫太陽光啊。呢啲叫耶穌光。地下有啲水，你過去影相嗰啲叫乜嘢啊？唔記得咗添。唔係天空之鏡。天空之鏡，你阿媽教嘅又係。阿平，你搖緊啦隻手，揸實啦。揸實就唔會搖啊！天空之鏡就係地下有個倒影嗰啲叫天空之鏡。呢啲光射落嚟叫耶穌光。因為如果係其他嗰12幾號或者呢啲幾時嚟咧？呢啲光啊，因為點解？因為12